落火車就到屋企，樟木頭華富廣場啊！火車站距離50到100米嘅直線嘅啫，行路就好快到，2分鐘就搞掂啦。咁啊，依家呢個單位係一個電梯30樓嘅兩房嚟嘅，房間淨70零個方，然後咧有個缺點啊，頂樓位置，但係呢個咧係總價33萬8可以上車，拎不入住，空調、家私家電都齊全㗎啦。咁啊，優勢都喺度嘅。呢邊華富嘅兩房戶型咧，係我個人覺得會比3房會靚仔啲，包括呢啲窗台、採光位置咧，都係比較隱私性高啲。咁啊，仲有佢嗰個採光啊、通風效果都好啲嚇。咁啊，我哋入戶翻呢邊位置咧，右手邊係我哋一個廚房空間啊，整體格局係比較方正少少。咁呢啲3件套咧，全新門都換過晒㗎啦。咁啊，你後期手續嗰度少咗好多啦。咁啊，你前兩日有打風啊，呢邊打咗風落大雨，咁你可以見到，就算頂樓都好，佢都唔會話有滲水漏水嘅情況㗎啦。咁原裝我哋個空調位係放喺呢度，而家佢改咗放喺對面，直接佢都整備齊全。咁啊，而家呢個買翻電視就直接拎翻入住㗎啦。單位睇翻我哋呢個公共衞生間而家係70零方兩房兩衛嘅佈局㗎。咁啊，而家呢個做咗浴缸打咗，做咗半層乾濕分離拉氈嘅啫。咁啊，廁所空間就可能比較舊少少，但係我哋整體呢個兩房其實內籠咧都 OK 嘅。咁你見到我哋前兩日啱打完颱風呢啲頂層都唔冇滲水冇漏水。呢個景觀一視野望翻我哋中心區呢一塊採光效果同埋通風效果都 OK 嘅。主人房呢邊咧就相對會客房會細少少，比較方正少少，但係佢都帶飄窗對翻中心區就唔會嘈，唔對馬路嘅。咁啊，有帶個套間有套間有水有剩有馬桶嘅，細細地都有齊㗎啦。咁啊，而家呢個單位總價33.8個可以上車，缺點就係一個電梯頂樓啦，但係優勢好明顯喺火車站隔離你落火車都唔使打車，直接行翻屋企。咁如果有興趣，你嚟現場睇睇。